覺，尋覓過，疑惑是太多，給謊言裝飾多好看，如幻覺，誰像被騙魔，線索如天網蓋塵灰淹沒，得知離開消失感覺，留下愛。遺憾亦太多，分開時一聲不枉過，誰遠方懷念着最初，發覺是分秒暗藏背後多。如若在觸碰之後，一切掠過，留着千絲的思緒片段零落，願默仿似這樣蒸發未覺。清理罪過，留下足跡給追溯記錄量度。無論一再怎樣遮蓋視覺，逃避不出鑑定結果，沒錯。我已經響晒安啦，點知佢冇反應，係咁衝過嚟。我揸車不嬲都好小心㗎，真係估唔到今次會撞死人㗎。如果李建安當時真係有響過安嘅，咁冇理由撳安呢個位咁乾淨，一啲指紋或者掌紋都冇㗎。如果李建安真係戴住呢對手套揸車，咁軚盤上面只係應該有指紋，係唔應該有掌紋。我懷疑有人比較口供。呢兩組鞋印係嚟自兩位喺車禍當日所着嘅波鞋，其中一組係同我哋喺貨 van 上面嘅剎車掣同埋油門上面套取到嘅係完全吻合，所以真正車死人嘅唔係李建安，而係你。唔關我嘅仔事㗎，一切都係我嘅主意，係我逼佢，俾我替佢頂包㗎咋。你以為警方會告你個仔醉酒駕駛啊？咁你錯。你個仔係有飲酒，但係佢冇醉酒駕駛。正常嚟講，每個人喺1個鐘頭內可以消化10毫升純酒精。啤酒會比較多啲，去到300毫升。而你當日12點半曾經飲過2杯啤酒，我就當你用比較大嘅啤酒杯，可以去到700毫升。中間相隔3個鐘頭，再加上你之前曾經食過嘢，體內部分酒精俾食物吸收咗，而且你做體力勞動，所以就算幫你做酒精測試，你體內嘅酒精含量都唔會超標。都係阿爸蠢，我無知懶聰明，以為咁樣做法係啱嘅。點知幾乎害死個仔添！傻啦爸，就算你唔幫我頂包啊，我都只不過係少一條妨礙司法公正嘅罪啫。我而家始終都係撞死咗人，點都有罪㗎啦。但係我點都唔明，你明明響晒安，叫佢避開㗎，佢好似聽唔到，係咁樣過嘅。你而家講咩都冇用啦。當時你有冇響過安，根本就證明唔到。咁又未必要證明嘅，都有方法嘅。呢啲全部都係車禍現場同埋死者何允賢嘅相。究竟點樣可以證明到李國棟喺撞到何允賢之前係響過安？所以我懷疑死者喺事發嘅時候係講緊手提電話，所以先聽唔到安聲。嗱，大家睇下呢幾張相，就係死者何允賢俾李國棟架車撞到嘅時候，嗱，好明顯佢個手袋同手提電話係飛開咗。嗱，但係睇下呢張相，何允賢個手袋咧係拉埋拉鏈，由此可以證明佢個電話唔係喺個手袋度飛出嚟。嗱，仲有何允賢嗰日係着裙，佢着呢條裙係冇袋嘅，亦即係話何允賢當時應該係揸住個手提電話，甚至乎係講緊手提電話。現場嘅剎車痕呢係有2米嘅，咁啊當時嘅貨 van 嘅速度係46公里，咁即係撞擊力大概有1254磅，而死者被撞起嘅角度咧係7度。照呢啲資料推算咧，如果佢當時真係手提電話喺個手度飛出嚟嘅話，跌落地嘅位置同人嘅距離應該係3米，同我哋現場見到係一樣，所以 Tim Sir 嘅講法咧係絕對成立嘅。雖然唔肯定死者當時係咪講緊電話，咁就算佢真係講緊電話，佢都係一邊耳仔聽緊電話啫，咁佢仲有一邊耳仔可以聽到響安聲㗎。大家有冇留意到啊？何允賢條頸度係攬住部 MP3。咁即
即係死者當時係聽緊 MP3。部 MP3 喺事發之後已經壞咗啦，根本冇辦法肯定佢當時係咪聽緊。如果何允賢真係一路講電話一路聽 MP3 嘅話，就可以解釋到佢身上面嘅傷痕。因為我幫佢解剖嘅時候咧，發現佢除咗胸肋係致命傷之外，右後腰亦都有嚴重嘅瘀傷。正常嚟講，當一個人過馬路嘅時候，如果聽到後邊有安聲，本能反應就會擰過去後邊。咁架車撞埋你嘅時候，就會撞到你右前腰，唔係撞到你右後腰。應該係咁咯。咁即係事發嘅時候，何允賢好有可能係一邊聽緊 MP3，一邊喺度講緊電話，所以就聽唔到李國棟嘅響安聲。喺完全冇警覺之下，就俾架貨 van 撞到。咁當然呢個都係我哋暫時嘅推斷啫。咁我哋 check 下何允賢嘅通話記錄，睇下我哋嘅推斷啱唔啱。梁生，前日喺石門工業區發生咗單車禍，我哋查過電話公司嘅記錄，顯示死者何允賢喺出事之前同你通過電話，所以我哋今日嚟同你了解下當時嘅情況。我同 Wendy 識咗好多年㗎啦，佢出貨入貨都要揾我幫佢手搞。我仲記得當日下晝大概3點9左右，佢打俾我，佢話知道晉庭地產個股價係咁跌，10萬火急，要我幫佢改得一個價位，要喺收市之前放晒佢。咁我馬上幫佢搞啦。咁佢知道有人接貨之後，都好放心。咁我冇講過點解係知道晉庭地產個股價係咁跌啊？佢係睇股票機啊，定係有人話俾你知啊？佢有講過話電台話嘅，不過突然之間就砰一聲就斷咗線，我再打俾佢已經唔通啦。我都知道詐忌㗎啦，估唔到咁啊去咗啦。梁生啊，你哋公司同客戶做電話交易係咪會錄音㗎？梗係啦，避免日後有咩爭拗就唔好啦。咁麻煩你交出段錄音帶，我哋要作進一步嘅調查。而家呢一段就係死者何允賢喺出事之前同股票行 David Leung 嘅通話錄音。我哋已經將環境聲條 track tune down 咗，令到佢對話咧可以清楚啲。David 啊，我啱聽收音機話咧，晉庭地產前景睇唔好啊，個價係咁跌啊，跌到9個8咋？你難幫我講緊一個價位出咗去啊！對話內容同 David Leung 講嘅好吻合。頭先段電話錄音係由事發當日嘅下晝3點43分01秒到24秒。何允賢話啱啱聽到收音機喺嗰段時間播緊財經節目嘅只有一個電台。嗱，跟住落嚟呢段咧就係當日嘅節目由下晝3點35分開始嘅內容。因為綠藤投資公司睇好晉庭地產嘅前景，將佢今年嘅盈利預測調低。而家晉庭地產個價格已經跌到9個8啦。何允賢應該係聽到呢段説話之後，即刻打俾 David Leung。咁即係話佢一路講電話，一路聽收音機。不過就算佢兩隻耳仔都唔得閒，聽唔到響安，咁眼尾都會睄到李國棟架車駛埋嚟啩，冇理由連對眼都唔得閒㗎。聽埋後邊嗰段電話錄音，你就會明㗎。得，我即刻幫你搞啦。好好啊，唔該晒。搞掂啦，有人接咗貨啦。唉，好彩咋，唔係見太冇晒心機啊！喂，你咪住喺沙田嘅，安平街點樣去㗎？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見到安平街嘅路口啦。李國棟冇講大話喎。因為何允賢當時係顧住望路牌，所以就見唔到後面嘅貨 van 衝緊埋嚟。嗱，大家睇睇，何允賢喺出事之前，的確係一隻耳聽緊收音機，一隻耳就聽緊電話。嗱，佢就喺呢個位置度過馬路。當佢行到馬路中間嘅時候，李國棟嘅車就喺佢後邊駛緊出嚟，但係何允賢就掛住望前面嘅路牌，根本就冇留意到當時嘅交通情況。因為佢完全冇警覺，咁李國棟架車又撞到佢右後腰，喺巨大嘅撞擊力之下，佢手提電話同埋手袋就飛咗出嚟，跌咗喺呢度。死者後腰嘅傷比胸口嚴重，受到嘅撞擊力亦都比較大。咁即係話死者應該係被撞到後腰之後，再凌空搭落地下，而造成胸口嘅傷。綜合晒所有因素，我哋做咗一段模擬片段出嚟。睇完呢段片，對當時嘅情形就會更加清晰。Ivan，唔該。David 啊，我啱聽收音機話咧，晉庭地產前景睇唔好啊，個價係咁跌啊，跌到9個8咋？你難幫我講得一個價位出咗去啊？得，我即刻幫你搞啦。好好啊，唔該晒。搞掂啦，有人接咗貨啦。唉，好彩咋，唔係見太冇晒心機啊！喂，你咪住喺沙田嘅，安平街點樣去㗎？咁你而家喺邊度啊？我見到安平街嘅路口啦。
所以話咧，過馬路就唔好講電話同聽 MP3 啦。如果佢有留意路面情況，就唔會冇咗條命。至於呢單 case 邊個要負嘅責任大啲，就要等法庭判啦。咁我等埋你哋份 report，跟住 send 俾律政處。唔該晒。喂，佢頭先嗰句唔該晒咧，係咪多咗 add 感情咁咧？我覺得對佢嚟講唔止 at 嘅嘞喎。我直頭覺得佢闊佬添啊！咁犀利！李國棟先生，我哋已經證實到你喺撞到死者何允賢之前，的確係響過安。不過佢當時係聽緊 MP3 同埋講緊電話，所以聽唔到。我哋已經 send 咗呢啲資料俾律政處，佢哋會考慮埋呢啲因素，先至會決定會唔會起訴你危險駕駛引致他人死亡。Madam，今次真係唔該晒你啊！仲有 Tim Sir 佢哋啊，麻煩幫我哋講聲多謝。冇問題。不過你哋兩個涉嫌頂包，我哋點都會 charge 你妨礙司法公正。做錯咗事係要負責任嘅。點都好啦，Madam，多謝你幫我哋查出真相。呢張係我朋友嘅卡片，佢係法援處嘅，或者你哋會有用。喂，我想買個蛋糕啊！要啲味道清新啲嘅，有咩好介紹啊？不如試下呢個木瓜芝士餅啦，味道好清新㗎，好多客人買完都翻嚟配㗎。至憎啲木瓜味嘅。啊，依個啦，俾個朱古力拿破崙蛋糕我。好啊，多謝你260蚊。做咩啊？我張銀紙又唔妥咩？哎呀，唔好意思啊，太太，因為最近新聞話咧出現咗一批2002年嘅1000蚊偽鈔，咁所以循例上我哋都要照一照睇清楚。或者太太你有冇第二張？梗係有啦，你要10張我都有啊！你咁樣講法，即係懷疑我使假銀紙啫。唔係啊，太太。咩事啊？關你乜事啊？西九龍重案組沙展審控。西九龍重案組咪即係死野女啲馬仔。嗱，而家佢啊誣告我用假銀紙啊！唔係啊，太太，我都係想 check 清楚張銀紙咋。你俾我睇睇。你係差佬嚟啫喎，你又唔係做銀行，你識睇咩？其實要知道呢張銀紙真定假嘅咧，好簡單嘅。嗱，如果呢張銀紙係真嘅話咧，喺保安線上邊咧會好清晰顯示1000蚊嘅銀碼，同埋有紫荊花嘅雷射圖案。如果你喐下張銀紙咧，個圖案會有強烈嘅反光效果嘅。仲有喺右下角咧會有一個隱形嘅1000蚊數目字，只要你喺水平線嘅角度睇咧就可以睇到嘅。你睇下。咦，真係見到喎！梗係見到啦，我係上等人嚟㗎，點會使假銀紙啊？唔好意思啊，太太，我即刻找翻錢俾你。冇啲見識嘅，攞我張銀紙去照下你自己嘅腦先啦。太太，所有商戶喺有合理懷疑嘅情況之下咧，有權去檢查嗰張銀紙係咪偽鈔，甚至有權拒收添。人哋都係照規矩做嘢啫。你又唔係開銀行嘅，銀紙又唔係你印嘅，你點知佢唔係假㗎？唔該。我張銀紙啊係打麻雀贏翻嚟㗎。我嗰啲麻雀腳啊全部上等人嚟嘅，我哋閒閒地一鋪牌啊夠你成個月人工啦，點會使假銀紙啊？有錢人一樣會犯法㗎。上個月先有個有錢佬俾人拉咗去坐監啊！你冇睇新聞嘅咩？就算你朋友唔係咁嘅人，或者佢咁巧唔好彩咧。哦，你講粗口，你當差嘅喎，你講粗口。喂，我冇話，你冇屈我啊！哇，你做唔嘢？我頭先明明聽到你話，或者佢咁乜唔好彩。西九龍重案組審控啊！我實撲你！呢個女人無啦啦投訴我講粗口，你話咪離譜啊？哎呀，算啦，未必係真嘅。邊有人咁得閒啊？有時間佢唔好去行下街睇下戲。係咯，或者去 high tea 插花好過啦。總之同隻英國馬有關係嘅人都零舍麻煩嘅。你啊，唔好知佢咁近添啊！阿嬸，我有嘢同你講，入嚟我房。投訴科個女人唔係真係咁無聊嘛？嚇，即係投訴科嘅 file 嚟，真嘅喎。喂 Madam，佢份人幾多撚你知道㗎？呢啲人係食飽飯冇嘢屙喺度亂咁吠，你唔係咁都信佢講係嘛？你睇下你而家咩態度？如果你用而家呢種態度去投訴科去解釋嘅話，我係 Madam Wong 都唔會信你啦。跟我入房。死啦！佢哋兩個火星撞地球咁，睇嚟真係有排講啊！火星撞地球都仲好啲，阿頭同 Madam 撐，即係雞蛋撞石頭，死硬啊！喂，你哋唔好咁講啦，其實 Madam 貓個人好講道理㗎。啊，Doctor Cool，你嚟咁我哋做咩㗎？
我冇，原本咪講好咗今晚 happy hour 嘅，但係我要翻屋企趕稿，我諗唔使要我啦。邊度仲有 happy hour 啊？吐苦水大會啊真。我都唔知前世做錯咩事啊！得罪晒啲女人，而家個個女人都嚟恰我嘅。哇！你而家咁講係咩意思先？咪係咯，你唔好性別歧視啊！係咯。嗱，你睇下嗱，我講兩句啫，即刻兩個啄住我啦。我啊唔幫你兩個啊啫，你明知阿頭猛陣啊，你俾佢啊發下牢騷啊嘛。咪就係咯，聽佢講埋落去啊嘛。嗱，應該好似家姐咁，聽下審慎下，嗬。嗱，江仔講嘢就啱聽啊，你兩個講嘢都啱聽。而家除咗我老媽子啊，淨係得咩燈對我好嘅啫。喂，不過你講咗成晚咧，你究竟講緊邊個女人對你唔好啫？唉，咪投訴科嘅咩燈汪咯。我晏晝上到去，我已經笑口㗎啦。佢又揦口揦面啊！我講唔夠兩句咧，又問我有冇記錯，可唔可以肯定啊？咁句句窒住晒。仲有餅鋪個收銀啊，又係女人嚟嘅。佢話當時幫我客包緊蛋糕，聽唔到我有冇講粗口喎。咁而家即係點啊？即係點我可以點啫？而家淨係得個麻煩女人嘅口供，口同鼻拗死無對證。冇嘅，咪睇下投訴科信邊個咯。咁其實又唔使擔心啦，投訴科一向嘅做法都會問你直屬上司嘅平時為人㗎。咁啊死咗九錢重，嗰隻英國馬不嬲都唔妥我嘅，仲唔趁呢個機會踩到我兩腳掉我走啊！喂，唔使咁心灰㗎，抽隻牌睇你咩運程。抽隻牌就知道隻馬會唔會踩死我。咁快啲睇下呢隻啊！睇下係咪？點啊？呢張係正位嘅教皇牌，即係話你有貴人相助，逢凶化吉。而教皇咧就真係有地位嘅人，幫你嘅人咧好可能就係你上司。我上司以前咩抌兩喺度又佢會撐我啫，而家嗰隻都唔係人嚟嘅，你幫佢會幫我講好話。佢係一個好有經驗嘅警務人員，雖然個人直啲，但係做嘢好有分寸，有落力，一定會跟足程序嘅。咁你真係認為沈紅佢唔會違反守則，向市民講粗言穢語啦？如果話佢講嘢大聲，我會信；但如果話佢講粗口，冇可能。Madam Wong，你都應該好明白，有少部分嘅市民對警務人員係有一定嘅偏見。如果因為佢哋無中生有而影響到警隊嘅士氣，咁啊太唔值得啦。呢層我哋都會考慮嘅，因為睇翻記錄，今次嘅投訴人佢之前曾經投訴過受到警員唔禮貌嘅對待，另外一次又投訴交通部嘅伙計不合理抄牌。好彩兩者有人證，所以最後證實都係唔成立嘅。不過有啲 case 上嚟，我哋都要跟進。咁唔知而家調查成點咧？餅店嘅收銀員咧，佢就話當時佢招呼緊其他客人，佢就唔肯定阿沈紅有冇講粗口，佢聽得唔係好清楚，佢都唔敢猜度，驚俾錯口供。依家咁嘅情況咧，我哋就唔會對沈紅即時處分嘅，不過就會將個投訴記錄在案。如果真係記錄在案，咁啊對沈紅日後嘅升遷調配有影響咯。Madam Wong，關於呢單 case 可唔可以俾多啲資料我？好啊，唔該晒。Madam 又食三文治啊？你都冇出去食咩？冇啊，追緊古賽嚟編連載小説，有冇睇過？我邊有時間日日追啫？但係古賽嚟真係 Doctor Cool 喎。Doctor Cool， 我一路以為古彩嚟係女仔嚟嘅喎。乜原來你唔知啊？咁你一定唔知 Doctor Cool 寫緊你啦。寫我？係啊，入邊有個新加入嘅女督察 Madam 妹咧，唔單止查案叻，審犯仲好有一手，每次都逼到啲犯原形畢露。仲有啊，佢次次破案咧，都高調咁開記者招待會，但係手段就好強硬，就同啲下屬唔係好夾咁咯。所以你覺得佢寫我？其實係啲優點詞啫，啲缺點係阿 Doctor Cool 自己加嘅。你知啦，啲藝術加工。不如自己睇下個角色幾吸引㗎。我淨係識睇 file 嘅啫，藝術啲嘢我唔識。誒，Madam，你睇緊阿沈丹 case 啊？ Madam 啊，其實我之前已經講過晒㗎啦。嗰日佢哋喺度嘈，我就係忙住幫我客包蛋糕，淨係聽到個警察好大聲同個女人講嘢。至於有冇講粗口，我真係唔知㗎。之前我怕講錯嘢，咪話唔清楚咯。你話當時幫客人包緊蛋糕，咁你記唔記得係咩人？係咪成日嚟㗎？或者佢會聽到㗎喎？今日唔好再左揀右揀啦，唔係啲人唔帶你嚟㗎。咦？係佢哋啦，個媽咪每日都帶個小朋友嚟買蛋糕㗎。唔好意思啊，太太，我係西九龍重案組嘅 Madam Ma，我想問一問你上星期五呢段時間係咪嚟過呢度買蛋糕啊？我每日接放學都帶佢嚟呢度嘅，咩事啊？咁你記唔記得當時係咪有個警察同個女人喺度嘈過？係啊，初時個警察都好禮貌嘅，不過後來佢哋兩個就越講越大聲啦。
咁你聽唔聽到警察最後尾講咗句，或者佢咁巧唔好彩咧？抑或佢講咗個 P 字後面嗰個英文字母？唔好意思啊，後來我有個朋友打嚟，我掛住同佢講電話，我都冇再留意過警察講啲乜嘢。媽咪，我知啊 ，P 字跟住嗰個字係 Q 字 ，Q for Queen 啊嘛。不過警察叔叔都冇講到個 Q 字，佢就係話或者係咁巧唔好彩啫。小朋友啊，如果陣間要你去警署咧，將呢番説話講俾其他警察哥哥姐姐知，你敢唔敢啊？梗係咁啦，我係少年警訊嚟嘅喎。少年警訊值得信。估唔到撞到你。好多人放咗工或者放咗學都中意餅店買嘢。我諗住呢段時間地睇下，希望揾得翻幫我在場啲人。原來我哋唔係撞到，係心靈相通。咁證明我哋嘅諗法冇錯啊！不過估唔到呢個鐘數咁多車，冇晒車位，所以我拍得遠咗。唔緊要，我都唔趕時間。我麻煩你車我哋啫。咁都得啊？有冇搞錯啊？個賤人俾我見到佢啊，我打死佢啊！先生，你辣穿咗件衫喎。喂，我唔同你講住，辣穿咗件衫，你着件穿窿衫出嚟，想屈我錢啊？你有咩證據證明我辣啊？我可以證明，我親眼睇見你用煙頭辣穿呢位小姐件衫。我都見到啊，仲有啊，只要攞件衫去化驗，睇下上面個窿同你支煙頭吻唔吻合，就可以 charge 你。係咪啱啱辣穿嘅？一驗就知㗎啦。所以呢件衫就係物證，而我哋就係人證。咁我最多咪賠翻俾佢，呢件衫 cheap 嘢嚟嘅啫嘛，最多值50。小姐啊，你手有冇辣親啊？使唔使報警驗傷啊？係啊，如果有傷嘅話，可以要求賠償醫藥費嘅。使乜搞到咁大啊？2嚿水夠唔夠？夠㗎啦。唔該晒你兩位啊。唔使。雖然冇同你合作過，但係都幾夾啊。喂。點啊，爸？點啊？翻緊嚟啦。翻嚟食飯啊嘛。我今日有兩聲咳喎。剩翻少少都要食埋佢啊！我哋買支枇杷膏俾你啊。乖啦。戒口啊！記得啦，飲2碗好冇？飲湯嘛。拜拜。拜拜。我阿媽煲咗椰子煲雞，我阿爸煲咗蓮子豬骨。咁睇嚟唔止我同你夾，連我哋阿爸阿媽都好夾，一樣咁侵。佢哋侵氣功好勁㗎，好似金鐘罩咁罩住我哋，幫我哋擋風擋雨啊！咁好啊，車你翻去你個避風港。唔該。Madam，好忙啊！唔係睇緊啲舊花牛啫，做咩咁得閒上嚟啊？哦，啱啱去完投訴科，咪順便上嚟探下你啦。見你笑口噬噬、紅光滿面咁，做咩？投訴科單嘢冇事啦？唉，你真係挑多眼眉嘅，抵我買一杯即磨咖啡俾你嘅。嚟。哇！如果而家有 Golden Cake Shop 嘅 cheesecake 嘅仲好添。你點知嗰度啲 cheesecake 好食㗎？門口大大隻字寫住馳名 cheesecake 喎，唔係咁都睇唔到啊嘛？你去過嗰度？我知啦，投訴科話揾到個少年警訊，可以證明我嗰日冇講粗口。你幫我揾嘅。我係有去過。哦，以往講話嗰張教皇牌咧係代表我有貴人，仲話個貴人係我上司。原來唔係我而家嘅上司，係我以前嘅上司。哇！好彩你嘅 Madam，如果唔係你咧，我實俾隻英國馬踩死我。啊唔得，呢鋪一定要請你食餐好嘅。香港地邊度有馬肉刺身食啦嗬？你聽我講埋先得唔得？我係有去過，想幫佢揾線索。不過你知唔知去到撞到邊個啊？邊個啊？你唔係撞到嗰個女人啊？邊個女人先？又啷禮又巴閉啊，又中意投訴人嗰個女人咯。唔係啊，我係撞到嘅，表面上酷酷地，但係做嘢好 fit，同埋我關心下屬嘅Madam啊。馬食草嘅買咩西餅啊佢？啊，咁佢就真係唔係去買西餅喎，佢係幫你揾證人啊。個少年警訊佢幫你揾㗎，所以你嘅貴人咧就真係唔係我，係你而家嘅直屬上司。唔係嘛？做咩啊？我啲口供唔可信咩？點啫？係咪請我食馬肉啊？喂，好啊！今次你執翻身材啊，抵請食飯啦！好啊，聽晚啦，聽日我生日。聽日你生日，你又生日，你早排先生日啫喎。聽晚人哋舊歷生日啊嘛。咁啊係喎，舊歷生日都好緊要㗎。係啊，我哋中國人嚟㗎嘛，要慶祝㗎。嗱，我生日我話事，食日本嘢。生日就想話事，生仔先俾你話事啦。你又係嘅，舊歷生日啊嘛，食乜鬼日本嘢咧？食中菜啦。新開有間酒樓咧，食完仲有 coupon 送添。冇啊，我就試下你嗰間咯。不過中國菜咧就多啲人食，熱鬧啲嘅。
咁不如嗌埋阿 Wilson 同埋阿 Madam Ma。咩話？咩得嘛？阿頭啊，你咪開心到傻咗啊？係喎，喂，你老細喺度咧，玩得冇咁放㗎。咪係，食啖飯都要就住喎。係多啲人就好嗌餸啲啊嘛。誒，叫咩餸啊？阿冇，誒佢哋話聽晚食飯，咁就睇下你哋得唔得閒。聽晚我約咗人喎，我唔得啊。啊，咁 Madam 啊，今晚咧？今晚反而得。咁就一不如撞一啦，就今晚啦。好啊，就今晚啦，橫掂都收工啦嚇。就咁決定啦。嚇，呢度6個人，2架車都夠坐，我開一架。啊，咁啱你一架，咁啊石仔揸一架啦，咁我打俾阿咩咁樣約埋佢嚇。行啦。咪得咧？你唔使趕啦，我哋仲等緊位。阿石佢仲排緊車，你慢慢啦。好，我哋一陣間見，拜拜。咪得咧？仲有10分鐘先到。阿 Ben 啊，你間酒樓真係搞得有聲有色喎！梗係啦，你個仔我喎。阿小姐啊，84號台仲要等幾耐2張台。唔該你。喂，呢個啊就嗰日對住我講粗口個差佬啦，真係天無理啊！咁都撲唔入，方唔係上司包庇佢咩？你話我包庇啊？你知唔知我可以告你誹謗？你以為我會驚你啊？媽，唔好同啲人嘈啦，費事影響你生意啊！嚇，北間酒樓你哋開㗎？啊咁啊未食都想嘔啊！走啊！可以分啦。唉，頭先喺停車場啊，都等咗15分鐘。走啦，攞車。又攞車？好。行啦。大家想食乜？喂，打邊爐梗係要雪花肥牛啦。雪花肥牛，逼牛爽肉啦，呢度最出名嘅。咁啊，唔爭仲要埋豬爽肚啊？咦，唔係牛就係內臟，全部啲嘢都咁毒，咁我同你個 Madam 食咩？我冇所謂喎，最緊要有蘇眉腩俾我食。蘇眉腩啊，記住啊！蘇眉。咦，咩得媽？你中意食咩隨便嗌喎？呢度啲嘢好靚㗎，嗰啲海鮮咧又直接由西貢運嚟嘅，嗰啲肉丸係人手打嘅。咁以前咩得咧成日請我哋嚟呢度食嘅。咁即係話我冇請過你哋啦。好啊，今餐我請。喂，我唔係咁嘅意思。喂，係啊 ，Madam，你千祈唔好誤會啊！阿頭真係好有誠意請你食嘅呢餐。係啊，不如你下次先請啊。嗱，日子我揀啊。係咯，Madam 媽，你記住嗌多啲嘢食啊！如果唔係阿頭唔開心㗎。係啊，你想佢開心咩？嗌龍蝦。喂，龍蝦唔好，龍蝦膽固醇高，食咗爆血管。唔好。不過其實我都好中意食龍蝦軟嘢。Madam 你都咁中意講笑嘅。咪就係咯，嚇到阿頭個鼻哥窿都冇用啦，佢對眼突晒出嚟啊！或者未食都流汗啦。Madam，你有要求我一定有求必應嘅。喂，啱啊，哥哥，幫我寫2單龍蝦丸。丸啊！哥哥你。Madam，唔該。係。Madam 啊，食咗啦你。我食咗好多啦，唔該。哦，唔使。咁啊，咁我哋飲杯啊！嗱，Madam啊，我俾人投訴單嘢咧，就全靠你幫我嘅。咁之前有咩頂撞咧，就當我細路仔，唔係當我麻甩佬唔識世界。以後咧，我一定奮身幫你。呢杯我敬你嘅。哇，頭使唔使咁肉麻你？我都想聽阿嬸講呢啲嘢。係啊，睇唔出你個人咁感性嘅噃。總之以後我哋一 team 人一條心，有案破案。咁我祝佢哋繼續成為警隊入邊嘅 best of the best。嚟飲杯飲杯！咦，兩個 Madam 飲得下嘅喎，咁不如猜妹嚟嚇？Madam 咧，同你猜先。我幫你猜。咁我幫你定啊。好啊。咁我哋猜先啦，嗱，呢啲 first 你下先。跟住對收。哇，唔係嘅，撞咗啫，撞咗啫。再嚟。跟住5、10。哇，好邪喎！好你，總之要試啊。頭，老頭，你嚟，你嚟。翻嚟啦！做咩咁夜都唔瞓啊？我想睇下 Madam 咧，發唔發現嚿骨頭裏邊有啲咩古怪嘛？咩骨啊？我講緊報紙連載個小説啊！飲唔飲得落湯啊？煲碗湯俾你飲啊！阿媽，你煲嘅實飲得落㗎。等我一陣，好快。唔該。Doctor Koo，
咩得媽？淨係食三文治啊？係啊，你有冇出去食啊？食少啲啊，翻去講稿喎。聽講你係古彩嚟喎。係啊。趕住翻去寫連載小説啊？嗯。其實個 Madam 同啲手下合作多咗，關係融洽咗，而且仲一齊食飯添。佢破咗案開記者招待會，都係因為公眾知情權，唔係因為貪功喎。咩意思啊？咁即係話佢唔係貪功，亦都唔係同下屬關係唔好咯。你嘅意思係你以為我寫緊嗰個係你？咁我諗你真係要睇多啲我嘅小説先得。點解？因為咩得妹喺我第3本小説，亦都即係在100尺地底下的裁決裏邊已經出過場。數？咁即係我寫呢本小説嘅時候咧，其實我仲未識你嘅。如果有時間咧，我諗你要睇多啲我嘅小説。如有類同實屬巧合呢8個字咧，其實真係用得着。係咩？不過我都好少睇小説嘅，而且都冇時間追。走先。拜拜。咩事啊，石仔？好，我即刻到。跟我過嚟啊！做翻條路，唔該。咩得媽？副骸骨就喺嗰邊，喺呢位徐先生掘窿嘅時候發現嘅。徐生係嘛？呢度咁偏僻，點解你會喺度掘窿嘅？我係嚟埋屍嘅，點知掘下掘到副骸骨，咁我就報警啦。你嚟埋屍？我係埋我隻史納沙 Walkie 啊！佢今朝忽然間去咗，佢最中意嚟度玩㗎，咁所以我諗住將佢葬喺度，等佢永遠都咁開心咯。我買咗個木箱同埋鏟，嚟到呢度2點到啦，跟住掘下就掘到個人頭骨，我想葬 Walkie 都葬唔到。徐生啊，你隨便將動物屍體埋喺山邊咧，係觸犯咗呢個丟棄屍體及屠體條例，最高罰款係25,000蚊同埋監禁6個月㗎。雖然咧你隻狗唔可以葬喺度，但係咧佢幫我哋發現咗啲副骸骨，都算做咗件好事啊！學下方苗啦，幾譜。Madam 啊，我講得啱唔啱啊？你話埋俾佢聽正確處理寵物屍體嘅方法啦。Yes, Madam。徐生啊，其實咧你可以將寵物嘅屍體咧用深色嘅膠袋裝好，然之後咧就送去垃圾收集站。Dr. Cool 咩情況啊？而家仲喺度睇緊啲骸骨到底齊唔齊，但係頭先我發現咧，頭骨同埋牙床骨都有裂痕，有可能係曾經受過襲擊致死。咁你初步估計佢死咗幾耐？屍體埋喺泥土度，成個腐化過程都要成10年。添 Sir， 我諗我哋要將呢度嘅泥土同埋你掘起嘅樹根帶翻去。根據 Dr. Cool 嘅推斷，兇器應該係寵物。你哋揾下見唔見可疑嘅兇器 ？Yes, madam。凡係發現俾泥土埋住嘅骸骨，周圍嘅環境證供好重要，所以我哋要搜集埋覆蓋住骸骨上面嘅泥土同埋植物翻去化驗。最重要嘅，唔好整爛植物嘅根部，知唔知啊？知道。我哋翻去先。咩得媽？我哋都採完證啦。走先，拜拜。我哋攞翻嚟嘅證物係咁多啦，有4隻 T-shirt 啦、牛仔褲啦、內褲啦、波鞋、埋屍地方嘅泥土、樹根同埋植物樣本嘅。上次我哋喺污水道發現骸骨，拎咗一大堆證物翻嚟，嗰陣都唔知邊啲證物係同單 case 有關，但就覺得多得滯。估唔到今次咧，啲證物得咁少，又嫌少得滯。上次我哋有單 case， 副骸骨就喺污水道入面就揾到，而污水含有嘅化學物質同埋溫度嘅高低都會影響到屍體腐化嘅速度。Tim Sir 同埋 Dr. Cool 做咗個實驗，嚟計算出死者準確嘅死亡時間。不過咧，今次嘅枯骨係埋喺泥土下邊，所以要推算死亡時間咧，就要靠佢哋啦。冇錯，兇手喺埋屍嘅時候一定要掘起啲泥土，咁原本生長緊嘅樹根好可能受損，甚至被掘斷。咁換言之，而家喺副骸骨附近嘅樹根應該係埋屍之後先重新生長出嚟嘅。只要我哋計算生長嘅速度同埋年期，就可以推斷到埋屍嘅年份。咁我陣間就將樹根嘅樣本送去植物學家度。咁其他嘅嘢咧就靠我哋自己啦。如果我哋證明唔到死者嘅身份，咩得媽就好難從死者嘅背景同埋人脈關係去查，咁到時就會好棘手。做嘢。呢個徽章嘅圖案咧，好似係用鏽線織成，但係可能因為屍體腐化嘅時候流出嚟嘅屍水，
令到啲顏色退咗，已經睇唔清楚個圖案。咁我諗要麻煩阿 Man 用拉曼顯微鏡睇下可唔可以回復翻揮春嘅原色。你睇下呢幾個英文字會唔會係呢對波鞋嘅牌子啊？哇！DKHK 喎，哇咁熟嘅 fans 嚟嘅。第一個香港人做到世界知名嘅波鞋設計師。哇！我細嗰陣時啊，幾恨有對咁嘅波鞋啊。Tim Sir， 我會嘗試重現個圖案同埋發現波鞋嘅物料。如果發覺真係 DKHK， 我會將啲資料 send 去製造商做比對。我已經將啲枯骨砌晒出嚟，證實一副齊全嘅骸骨。咁下一步係咪驗死者嘅死亡時間？其實10年以上嘅枯骨同20-30年嘅都冇乜分別，除非係幾百年以上嘅骸骨又變成化石，咁就可以用 Carbon-14幫佢驗證。如果唔係，好難確實死者真正死亡時間。咁即係喺副骸骨上面，我哋淨係可以推斷到死者嘅身份。都可以咁講。但係你睇下，佢嘅面下骨比較突出，眼窩比較圓，應該係亞洲人。但係根據腦相生長情況嚟睇，年齡應該係介乎喺35到45歲。你睇下，佢盤骨比較窄，但係恥骨就比較長。就咁睇嚟，應該似係男性。咁死因呢？我睇過啲手骨同埋腳骨都正常，亦都冇骨質增生嘅情況，只有頭蓋骨同埋牙床骨破裂，同初步推斷一樣，應該係受到硬物襲擊致死。咁使唔使將啲枯骨清去法證嗰度，等佢哋嘗試喺啲骨髓抽取 DNA，睇下可唔可以核對到個身份呢？據我所知，法證部嘅 DNA 資料庫喺1999年先成立。頭先 Dr. Koo 話死者已經死咗超過10年，咁即係就算提取到 DNA，都未必做到比對。所以我諗住揾 Dr. Leung 同死者做頭骨倒模，再砌翻啲牙上去，利用容貌重整技術恢復死者容。咦，你哋幾好彩喎！今日揾齊28隻牙。但係如果死者有出刺位齒嘅話，咁呢度就唔齊嘅咯。就咁睇死者嘅牙關，未必夠位生智慧齒嘅，就算生咗都應該剝咗㗎啦。咦？呢度啲牙骨碎咗喎。可能係之前同人糾纏過，俾人打碎咗都未定。咁對你放翻啲牙上去會唔會有影響啊？人雖然有20幾30隻牙，但每隻牙嘅大細同埋牙腳嘅形狀都好獨特，係好 unique嘅。就算喺呢個情況，佢啲牙骨碎咗少少，只要前邊同後邊嘅牙我哋砌得好，呢度嘅位置做少少 estimation， 相信對個面型重組都冇大影響嘅。Dr. Leung啊，麻煩你幫我將我頭骨同埋啲牙齒拎去漂白同埋消毒，然之後再放翻啲牙上去。呢一對係枯骨身上嘅波鞋，雖然好殘舊，但係都見到一個好似翼嘅形狀喺度，同埋有 Ivan 懷疑寫住 DKHK 呢4個英文字母。我哋嘗試將波鞋上邊嘅污跡用電腦程式退咗佢，希望可以回翻佢本來樣。我哋都唔肯定有冇呢一款嘅波鞋，所以我哋都將呢個圖案 send 過去波鞋製造商嗰邊問。佢哋已經覆翻嚟。喺1992年 DKHK， 佢哋為咗慶祝成立10週年，出咗一款紀念版嘅波鞋。以飛越10週年做主題嘅，就係一對。Tim Sir， 植物學家研究過我哋 send 過去嘅植物樣本，佢嘅根部有30厘米長，按生長速度推算，大約生長咗15年。15年前即係1993年，加埋你哋頭先所講嘅資料，即係話埋屍嘅時間應該係92至93年之間。我即刻通知 Madam。喂 Evan。Hey，hello。喂 Sam 啊，唔好趕高住啦，有靚湯速遞啊！喂，姑姐咧今日煲咗蘋果雪嚟啦，攞嚟俾你潤下嘅。多謝多謝。
9點幾鐘先送外賣嚟，會唔會夜一啲啊？喂，天 Sir，佢把口咁衰咧，你點頂得順同佢一齊住嘅咧？冇計啦，鬼叫佢係我舅仔咩？嚟，咦？呢個咪死者 T 恤上面嘅圖案？係啊，啱啱還原咗出嚟，不過唔知係咩嚟嘅。哇！我都好耐冇見過呢隻圖案。你見過？幾時啊？嚟啊！你問佢啦。仲同着住呢種 T 恤嘅人打過交添。你同人打交？喪狗啊嘛！嗰陣時我跟佢啊，哇！佢成日當我沙包咁拳打腳踢嘅，咁我咪揾個大佬同佢講數咯。你同人講數？我唔係你估。我叫你同我拖條女上馬攬，你死咗喺邊啊？你約我嚟呢度做乜嘢啊？嚇！我以後都唔會再幫你帶女，亦都唔會再跟你。你唔驚我跟邊個啊？我已經跟咗第二個大佬，你再掂我，佢就唔會放過你啊！死靚仔有人過底，佢而家跟我，你冇喐佢啊！就憑你，死靚仔牙都未出齊，好過你啊！做人大佬就係識黑必細嘅。係啊，我係中意喐佢啊！我手痕就揾佢嚟揼下噶啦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嚇！我警告你啊！以後唔好再蝦刀仔啊！諗翻轉頭咧，點解你嗰陣時咁勇嘅？都話晒佢喪嘅喎。我都係搏下㗎咋，咪即管約佢出嚟咯。如果萬一真係抽輸咗嘅，對我又冇乜損失，唯有將你交翻俾佢嘅咋。你唔係咁對我啊，大佬！我講下啫，我似係啲咁冇人情味嘅人咩？講咩嚇？飲湯啦！根據你哋嘅資料，死者係30至40歲嘅亞洲男性，喺92至93年呢段時間遇害。我哋查過失蹤人口記錄，將一啲條件吻合嘅個案留翻我哋做比對。再等埋 Dr. Leung 嘅面容重組，就可以同死者嘅面容做比對。點 Sir？阿平，係 Sir，你點啊？我哋已經模擬咗死者生前着住嗰件 T 恤，Dr. Leung亦都 send 咗個面容重塑結果過嚟。我而家嘗試將件 T 恤同埋面容重塑嘅結果拼埋一齊，希望可以重現死者生前嘅形態。係啊，我係中意喐佢啊！我得閒就揾佢嚟揼下噶啦，你吹得我脹咩？嚇！呢個咪喪狗。